聽講最近換咗新車喎。嗱，嚟到晴朗咧，一定要食佢哋嘅晴朗三寶啦。就呢腸粉一定要篤穿個蛋，哇！睇見唔見到啊？佢呢層皮係真心薄，我哋開始慢慢睇唔到啲老香嘅快樂啦。一支酒，一個腸粉，兩籠點心，哇！坐一晚舒服。港澳車北上，發覺嘢食。今集我哋喺江門同大家試一間好地道嘅宵夜檔。聽講個老細買下點心，買下腸粉，又換寶馬，又換波子，係咪真係咁犀利啊？晴朗，今日一齊試下佢 ，Let's go！ 咁早開檔嘅，你其實開幾點啊？當晏晝5點半。咁啊，飯市到宵夜。2點2。聽講最近換咗新車喎。冇係嘛？朋友嘅。所以呢個老細咪犀利咯，一日24小時拆分4個市，早市、午市、晚市作個宵夜啊！當你頭痛緊點樣慳鋪租嘅時候，呢個老細就已經諗我點樣可以請多啲人翻嚟揾多啲錢啦。所以話嘅，即係抵佢揸波子，我哋呢啲喺度玩手指咯。近排迷上咗個綠條啦，然後去到邊度嘅宵夜啊、晚飯都會帶佢飲翻2杯嘅。嗱，嚟到晴朗咧，一定要食佢哋嘅晴朗三寶啦。韭菜餃，哇！呢個餃子真係咧點樣啊？嗰啲餡面係逼到爆晒出嚟啊，好似大隻佬就見得出心。呢個絕對係韭菜愛好者嘅必點啊！呢度食完之後已經係頂咗半個肚啊！嗱，另外咧粟米餅又係必點嘅。嗱，佢啲粟米餅咧，其實就嗰啲細個時候啲味道，好似啲肉餅、粟米蒸肉餅嗰啲咁樣，即係食完一個你真係已經係飽晒嘅。第三寶就係呢個煎芋絲餅，佢個芋絲餅係嗰種芋頭蒸排骨嗰種咁樣嘅芋頭，好粉好糯，煎咗佢。呢個芋絲餅相當好嘅，所以話咧呢個晴朗三寶點3嚿你已經飽咗一半啦，加條腸粉10零蚊，我覺得絕對係老百姓或者係打工者嘅愛好啊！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宵夜半自助嗰啲腸粉加點心為主喺呢度。嗱，咁食嗰啲點心啊，呢個牛肉球，嗱，我覺得佢啲牛肉球咧 OK 㗎，就咧好彈牙。佢呢種就係啲芫茜陳皮牛肉滑啊叫做係啦，因為打成個牛肉球，我覺得成個晴朗咧呢啲點心咧其實都唔係佢哋嘅主打，我覺得佢最抽得嘅咧佢係呢個腸粉啊，嚟到呢度例牌嘅牛肉、豬肝、窩蛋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佢呢層皮係真心薄，已經係透晒啲肉出嚟嘅啦，就呢腸粉一定要篤穿個蛋，哇！呢個蛋跟住整得有水皮，呢個蛋緊熟油心係我最中意嘅窩蛋。暫時我喺江門嚟講咧，講薄嘅腸粉嚟講，佢絕對係頭3位。啱落界，除非你試下嘅就係必殺，我都係蒸米粉、炒米粉、湯米粉，大家試一個蒸嘅米粉第一算。但係咧，佢加咗佢嗰個腸粉嗰種豉油底，我覺得如果依家嚟做早餐咧，同埋宵夜咧，我覺得係特別正嘅。呢種嘅蒸米粉咧，我真係喺佢呢度先食到，其他地方真係好少有。我哋開始慢慢睇到啲老香嘅快樂啊！一支酒，一個腸粉，兩籠點心，哇！坐一晚舒服。呢個綠條咧，佢飲落嘅口感非常之順口，而且咧佢淡淡嗰種草本嗰種口味，所以其實咧近排我特別迷戀呢隻酒啊！如果最近荷包充裕少少咧，啱出糧咧，最嗰碟咪呢個豬雜湯，哇！特別飲完酒啊，同埋有時晚食宵夜想飲翻個湯咧，加翻啲香口嘅嘢咧，標配。嗱，所以評論區好多人肯定都話，真係咁好賺啊，開多幾間咪揾到大晒。喂，大佬，2025年啦，唔創業啊，就等於唔蝕錢啊。老細其實心態好平和嘅，夠出人工，夠自己揾啲零用錢，改下車玩下咪夠咯。